開口之前話信耶穌之前咧，我哋喺度講啱㗎嘛。我話你呢日信唔信耶穌？我深信得啦。我哋深信你有冇接受咧？我話你，我話你有冇接受？我哋接受你識得感恩先得㗎喎。我話你，我哋要開口喺個心度要感恩㗎。我話你，我話佢得㗎，我真係個心度我哋要心啊，我哋要同主耶穌講啊。我話要直頭要講出嚟。咁啊講咗好耐，又真係先頭講好耐。係啊，咁啊，卒之第二日食咗飯嗰日，食咗飯之後到晚黑，咁我哋開嗰啲小組聚會咧，就成人小童還小童咁嘅，咁佢就喺小童嗰度下邊嗰度一齊，咁啊我姊妹就帶咗我開咗口咧，咁啊開咗口咁啊，咁第二朝佢就話冇嗌我咩乜大小啦，佢話楊太咁話喎，叫我做官爺啦咁樣。我姓葉嘅咁，佢話咁樣叫親切啲啊，咁即係我哋主嘅恩典啊，呢啲真係所以榮耀一切都歸地主啦。